出學入嘅我哋嘅舞台監督鄭瑞華先生。咁亦都要多謝今晚一班師傅，尤其是我哋嘅音樂領導陳小龍師傅同埋擊樂領導曾培生師傅，同埋一眾嘅師傅，佢哋嘅打出咁繞亮全場嘅音樂，我哋都冇咁好嘅效果。跟住落嚟，亦都要多謝台前幕後所有嘅工作人員，俾啲掌聲，我哋辛苦晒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。同埋最緊要嘅係你哋觀眾自己，一定要俾啲掌聲，冇你哋嘅支持，今晚亦都會順利進行。仲有一位非常重要，我哋做戲嘅所講嘅做大戲一定要拜華光師傅嘅，亦都要多謝多得華光師傅嘅庇佑，今晚我哋台戲先可以順利咁進行。好，我哋有請聯辦單位代表、clip總聯會以及中華大會堂機構代表嚟一張大合照。我哋嚟一張大合照好嗎？我哋企埋少少啊，企埋少少，行前兩步啊，唔該，行前兩步，好，唔該。唔該，好相機嚇。